喂，Max 講咩？望飛機啊，同埋望見我哋大學城啊。我哋今日呢個單位，我哋係金灣山海匯。咁呢個單位咧係距離我哋珠海機場只有8分鐘嘅路程。咁據我所知咧，今年年底咧，我哋珠海機場就會升級為我哋嘅國際機場啦。然後咧，我哋呢度10分鐘嘅一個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輕軌站。咁我呢啲輕軌站咧，一站到我哋一個長隆旺角啦，2站就去到我哋一個橫琴嘅關口，可以過我哋澳門啦，係咪非常之方便咧？而且對面就係大學城，所以呢邊嘅人流非常之旺啊！咁我哋一齊睇下個單位先。嗱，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110平方呢個單位先。嗱，首先我哋可以見到我哋餐客廳係一體㗎啦。首先呢個客廳嘅空間嚟講咧，我覺得係 OK 嘅。咁一家3口嚟講咧，我都係覺得夠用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咁預留埋個冰箱位俾你添。咁我哋廚房3件套都係我哋1線嘅交付標準嚟嘅，冇問題。呢個非常之高嘅交付標準，包括我哋呢邊個飄窗位咧，都係我哋一個贈送面積嚟嘅，不計入建築面積嚇。咁所以呢度雖然有少少阻頂，不過我係可以接受到嘅。咁我哋去入邊休息區睇下。休息區嘅話，呢邊首先同你做咗一個乾濕分離一個公廁先啦，同埋我哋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一體式嘅書櫃同埋榻榻米已經係做好咗噶啦。咁我覺得呢個做法咧，雖然佢房間唔係好大，但係你咁樣做咧，其實個空間係夠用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書房啦。如果你人口唔係好多，一家3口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功能房係非常之有必要嘅。即係你作為一個工作室又好啊，書房又好啊，同埋一個電競房完全冇問題啦。而且佢呢個設計風格咧，我覺得作為一個新中式嘅設計風格，我都比較中意嘅。咁我哋最後睇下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係一個套房嚟嘅。咁呢邊咧乾濕分離同你做咗啦，而且咧做埋個衣櫃俾你。咁呢個衣櫃咧，係線牆式嘅，所以非常之節省我哋空間。同埋呢邊咧做咗衣帽間啦，咁呢邊咧可以完全去阻擋到我哋一個主人房同埋我哋嘅公廁嘅一個位置，我覺得非常之好啦。同埋我哋呢邊咧都係有個飄窗位，但係都係贈送嘅，所以我覺得冇問題，因為免費㗎嘛。咁如果感興趣嘅香港朋友咧，可以聯繫我，到時候帶你過嚟睇房。